Hello，大家好，Happy Friday， 大家好，又嚟到靚太嘅直播啦！大家雖然靚太啦，而家唔喺韓國啦，但都同大家搜羅咗咧超級正嘅韓國小眾設計品牌俾大家。今日咧我哋嘅直播咧就係呢個 FeeMeMiles 專場啦。咁呢個品牌咧其實喺韓國而家已經係非常 hit 到嚟香港同埋亞洲區咧，已經有好多小資風嘅女仔啊，都已經人手一個啦。因為性價比亦都係非常高，最緊要係韓系好呢個休閒嘅設計啦。咁我哋今日咧一系列咧有20幾款靚袋同大家推介嘅，啱晒香港人用啊！因為你知香港天氣啦，成日都而家落雨啦，又可能會打颱風啦。我哋今日啲袋款啊，全部都係勁輕身，又係非常實用，擺到好多嘢。我哋有大袋細袋，有斯文啲嘅袋款啦，仲有全部都係防水㗎，真係落雨啊、黑雨、紅雨啊，都或者呢個打颱風啊，你都唔使驚啊！所以等陣間咧轉頭同大家介紹一系列嘅靚袋，啱晒你哋。如果你中意斯文少少翻工嘅款式，你都可以用到。因為我哋琴日咧介紹啲產品咧就比較 sporty 啲啦，或者中性化少少啦。今日嘅會走斯文風，因為琴日都有朋友仔問啊，咁如果我想翻工啊，我又可以想用到，或者我平時穿着嘅好似靚太今日咁樣啦，造型係可能會比較 lady 少少嘅，但你又想用輕身，又想易搭實用，一年四季都用到，翻工又用到，着斯文衫又用到，去旅行又用到，落雨天氣差都可以用到嘅。今日啲系列就啱晒你啦。咁我哋今日咧 FeeMeMiles 咧所有產品咧都係韓國製造㗎，咁所以咧大家要知道啦，佢啲設計嘅話咧有啲款啊，仲要係同啲歐美大品牌名牌嗰啲款咧係好類近㗎，大家。所以啲款式嘅話，我哋而家可以用一個超好嘅價錢咧就可以入手到啦，亦都係韓國嘅設計師嘅小眾品牌嚟嘅。所以咧大家都知道啦，韓妹嘅話咧，佢哋好多，如果你哋有去開韓國就知道啦，其實佢哋唔係成日孭啲大牌袋啊，即係可能 LV 啊、Chanel 上身嘅，佢哋反而係中意孭佢哋嘅設計師品牌嘅，個感覺咧就會比較可能有啲氣質啲啦，休閒嘅風格，但係就好容易襯衫，有個韓式嘅高級感出翻嚟嘅。我哋今日就打造翻韓式高級感俾大家啦，令到你即刻有啲韓妹咧好簡約，唔需要有其他好大嘅 logo pattern， 好簡單，但已經可以配搭到個感覺係已經有個feel 出翻嚟就係。好似韓妹咁樣，有啲叫做簡約高貴咁出翻嚟啊嚇 ！Hello， 大家好，入嚟朋友仔同我 say 個 hello 先啦嚇！我哋今日 Happy Friday 禮拜六，唔係禮拜五啊！ Happy Friday 禮拜五，因為知道今日嘅朋友仔可能啊已經係出去同食母親節飯啦，或者今日我哋出咗去玩嘅，你哋可以睇我哋直播，而家睇咁當然啦更加好啦，有咩問題即刻問靚太啦，睇直播重播都可以㗎嚇。我哋每個款式咧都會講個關鍵字嘅，大家中意個款式就留言關鍵字，留言咗關鍵字之後咧，我哋inbox 啊，你哋 inbox 就會收到嗰個款式，我哋嘅 website 直接訂購連結，click 入去咧，我哋就有官網圖啦，係咪？有官網圖片睇得可以有睇清楚唔同嘅顏色，因為我哋今日咧現場咧實物咧未必每個款所有顏色會齊晒嘅，未必齊晒㗎嚇，咁所以變咗就係咧，我會 show 個款式俾大家睇咩上身咩效果先。但如果你想睇下嗰個款，可能係我現場得一隻色啫，但有機會嗰個款係可能有3隻色或者4隻色嘅，你就可以入我哋嘅官網睇埋個圖片，官網圖片揀翻你自己中意嘅顏色去下單啦。你預翻係今次啦，我哋所有產品咧係大約係6月底到貨嘅，6月下旬6月底到貨嘅。所有我哋 website 入邊所有產品，包括你今日 FeeMeMiles 所有袋款都係可以 mix 埋5件包 free shipping， 5件包 free shipping 㗎，即係我哋 STTmall.hk 所有產品5件就包順豐站智能櫃。屋企地址、公司地址都可以嘅，咁你可以夾單連埋我哋其他可能護膚品啊，或者係現貨優惠啊、潮牌啊、衫等等咧 mix 埋一齊買都得噶啦，同朋友仔夾單都係可以嘅嚇。OK， 咁好啦，咁我哋咧儲一聲咧，就而家即刻同大家介紹下啦。咁頭先咧我都有同大家所講啦，我哋今日咧所有袋款咧入邊都會有內格嘅，會好方便啦，大家可以擺到多啲嘢，有唔同格數啦，同埋最主打就係簡約風格，但係你可以點樣襯衫都冇問題嘅，104季襯到，同埋你一個袋可以走天涯，好輕身。非常輕身，大家知道有時候我哋可能翻工啊，可能要帶啲 iPad， 有可能又要帶好多唔同嘢，水樽啊、縮骨遮啊，又要帶啲可能係啲褸啊、披肩啊、化妝、補妝、充電啊等等，如此類推。我哋有時候如果可能帶啲袋出街，未擺嘢已經係好重啦。我哋今日全部袋款主打好輕便。
非常易襯百搭，用幾年都唔會過時嘅款式。點樣襯衫無論斯文 casual 都可以駕馭到，帶去旅行都非常好，因為佢哋好多咧都係實用性非常高嘅。size 我哋有大有細，睇翻你自己需求啦。就算 even 好似有啲我哋叫做發棍包咧，我哋都有類似唔同嘅款式俾大家選擇嘅。主打就係好呢個韓式嘅 fashion 風啦，大家。Hello 阿 May，Hello，大家好。咁啊，但除咗佢好實用嘅設計啦，非常輕身啦，耐磨啦，就算大家可能有時搭飛機一嘢掉落地下，食飯嘅喺屋企啊一嘢掉落梳化嘅，你都唔使驚佢好容易刮到磨爛嘅，佢係耐磨耐刮㗎大家。但最緊要，我覺得最正一樣嘢就係佢防水啊。Even 啦，可能就算如果你係去旅行嘅，我哋冬天落雪嘅，或者唔想跌個袋，或者可能落緊雨跌咗個袋落地嘅，你都唔需要擔心，因為佢係線水防水面料嚟嘅。特別可能天氣好差，你要趕住翻工出街嘅暴雨，哇啲雨就算攞住把遮，啲雨就飛過嚟嘅，你都唔需要你袋，驚袋入邊嘅嘢會濕晒啦，因為佢係防水嘅。仲要如果你唔小心可能落街篤串魚蛋啲嗰啲豉油啊，定係啲咖喱汁彈到佢，你一抹佢都會乾淨翻。所以大家尤其是咧，好似靚太我啲咧處女座有潔癖嘅咧，成日最擔心就係我袋污糟位有細菌，去完診所去完醫院我就驚我袋有細菌。但係好多時候你唔係個個袋都可以用濕紙巾消毒濕紙巾抹㗎嘛，呢啲袋你就唔需要擔心啦，你可以用消毒濕紙巾抹一抹咁樣，亦都係容易去處理同埋容易去清潔㗎大家。even 如果你可能有機會你係想真係洗個袋嘅話咧，你都可以平時屋企可能係浸盆水啦，浸少少可能洗衣液啊，或者啲消毒液嘅，但係唔係甩色嗰隻啊，唔好漂白水，浸下佢壓翻乾佢，掛乾你就可以清洗到個袋㗎啦。所以我覺得如果朋友仔你係中意簡單方便，又可以係容易去處理到啊，唔使驚成容易整污糟嘅話咧，又唔使驚話天氣問題啊，令到個袋會濕晒，入邊啲嘢都濕晒嘅話咧，今次我哋介紹 Freebuy 所有袋款咧都好啱大家。最緊要係超輕啊，大家係啦，用袋冇壓力，擺幾多嘢都勁輕便㗎嚇。咁啊，而家俾大家睇下一個小實驗先。開始之前一定要睇翻小實驗，就係我哋點樣強大嘅防水功能啊嚇。防水功能，我哋首先咧手頭上攞住呢個袋，我哋所用 Freebuy 袋咧都用咗再生嘅環保面料嘅尼龍面料嚟嘅，全部防水嘅啦。可以攞高少少，係啦，我哋嗰個兜裝住，你可以睇翻啦，個袋喺度。我哋而家睇翻啊，水樽真係水嚟嘅，望一望啊，望到一滴水珠都冇黐到，一滴水珠都冇啊！大家，即係你唔好話咧，你係叫做咩啊？你唔好話你落雨少少水啦，就算可能喂，即係攞住去遊船河啊，去沙灘啊，去泳池啊，你都唔使驚啊！大家啊，直情咧，我哋可能咧，如果去水上樂園啊，或者你去海洋公園啊，或者去其他啲唔同啲公園去玩啊。你係咪好多時候玩嗰啲咧滑浪飛車啊？嗰啲咪嗰啲人衝落嚟咧，啲水飛到周圍都係嗰啲咧。你帶住個袋喺身，喂，你整濕咗都唔驚啦，因為一抹佢即刻啲水珠係唔黐身㗎。你黑雨、暴雨、10號颱風你都唔使驚啊！大家呢個袋，所以呢個係非常好嘅返工袋、出街袋、travel bag。even 你有時候去旅行嘅，又可以擺到好多嘢上飛機啦 ，passport 啊，其他嘢全部擺上飛機。但係我哋上飛機嘅時候，我哋個袋係咪要攝喺個凳底入邊啊？攝喺凳底，但係好多時候我就好驚，哎呀！如果可能突然間有啲氣流咧，你杯水一撞跌落地，咁你個袋咪拜拜咯。呢個你唔使驚啊，唔使驚整污糟，擺落地下污糟咗，攞濕紙巾抹一抹就搞掂啦。所以係非常非常好。呢個牛仔褲。我呢個牛仔褲係 H&M 嚟㗎 ，baby， 今日冇啦呢個 H&M， 上年買嘅啦，今年冇。但係你可以睇翻咧，我琴日咧做直播咧，我係呢個烤碌牛仔褲嚟嘅，差唔多㗎，都係前面兩個袋，兩條唔一樣嘅，但個款好似。但係呢條係 H&M， 所以呢個就冇得買啦呢個。我今日好似全身都 H&M， 好似係喎，唔係喎，上身係 Zara。係啦，所以我哋今日嘅話咧，呢個袋係極級推薦俾大家，你可以當係一個防水袋啦，大家。尤其是咧，大家如果中意係做叫做。無論做 gym 啦，因為做完 gym 可能成身出汗噶嘛，啲朋友仔做瑜伽啊，容易出汗嘅朋友仔啊等等嗰啲咧，呢個袋係可以配合大家去任何場合，翻工出街做運動，去游水、去樂園、去旅行都係非常好嘅。
輕身可以擺到好多嘢。咁我哋物料咧就主打係同一個物料嚟㗎啦，所有款都係同一個物料，所有款都係再生嘅滑面尼龍面料，係好輕身嘅環保面料嚟嘅，全部都係做咗防水，所以就算你 even 可能嗰頭仔係去啲落雪嘅地方，你掉落個雪堆入邊，你都係一滴雪不沾身，一滴水、一滴豉油、污糟嘢全部不沾身。所以呢個款嘅話咧，唔淨止顏值啦，亦都唔淨止佢話韓式設計、簡約設計風咁簡單，係真係實用同埋係好好去處理，佢好襟用㗎嚇，耐磨耐刮。好啦，講晒佢究竟有咩優點啦，咁而家逐一同大家講款式啦嚇。留意翻頭先我同大家所講啦，中意邊個款式就留言關鍵字，留言咗關鍵字之後咧，你 inbox 咧就會收到直接訂購連結。我哋嘅連結入邊有佢同款有唔同顏色俾大家去揀啦，咁同樣啦，仲會有埋 size details 嘅 size details 喺度啦，係啦，即係幾多 cm 乘幾多 cm 嘅資料嘅話咧，我哋官網都會有齊埋喺度噶啦，所以大家想知道 details 資料嘅話，就留言關鍵字就可以啦。首先介紹第一款先，第一款嘅話咧，我覺得呢一個咧好啱大家用，點解？因為呢個款嘅話咧，因為好啱香港女仔嘅身形去用啊，大部分朋友仔當然啦，太細個袋又擺唔細你想擺嘅嘢。但係咧太大嘅話咧，就可能覺得會比較累贅啊，或者係叫做顯到身形唔好睇，襯衫翻工啊，斯文啲嘅話就襯得冇咁好睇。而呢個款嘅話就 perfect fit 啱晒大家，啱啱卡喺中間，滿足晒大家嘅需求。佢呢個 iPad 都擺得入嘅，個底部嘅話咧會有個軟托，有個軟托喺翻度。大家睇翻個比例啦，手嘅比例喺翻度，所以一部大 iPad 都擺得入去嘅。我再加翻一個幼嘅肩帶喺度，就較唔到長短嘅，大家留意翻。我哋睇埋側邊個闊度，側邊闊度，我哋所有 Free Remise 嘅產品嘅話咧，佢前面咧都會係有埋佢個品牌嘅呢個簡寫嘅，就 TRM。咁佢一個咧係金屬扣嚟嘅，金屬扣喺翻度比較簡約風，就 exactly 韓妹最中意嘅簡約高貴感啊！大家，咁呢個袋款嘅話咧，我覺得係非常好駕馭，因為無論你翻工出街 ，even 好似我今日咁簡約啲啦，上身 navy 少少，但我下身係 casual 啲，襯翻牛仔褲啦，即係好似俾啲歐美嘅。叫做慵懶感啊，即係好似大家見到平時有啲歐美雜誌啊，或者可能睇 Instagram 啊，啲 Paris 嗰邊啊，啲人係坐喺嘅戶外 coffee shop，好休閒風咁樣襯，就係呢啲風格啦。所以大家成日有時候你可以留意翻啦，韓式嘅呢一個簡約感咧，其實某程度同你可能法國 Paris 嗰邊咧啲簡約風嘅設計係有啲相似嘅。咁所以你可以睇翻啦，如果你中意簡約風嘅，唔中意太高調嘅朋友仔，因為你冇發覺其實而家越嚟越多人係中意低調風嘅，但係低調得嚟，你要有啲風格，同埋最緊要係要實用嘅話咧，呢個品牌滿足晒大家嘅需求啦。咁呢個款式嘅話咧，我覺得係非常好用啊！點解？縮骨遮長少少，縮骨遮都擺得入，水樽擺得入。保暖壺擺得入，充電器、補妝啊、濕紙巾啊，跟住可能係嗰啲消毒嘢啊，擺得入 iPad 都擺得入，擺本簿都可以嚇大家。所以呢個款式嘅話，如果平常日常翻工出街，基本上你大部分嘢都擺到晒落去。Passport 嗰啲更加唔使講啦。如果你當 travel bag 有時候去 shopping 嘅話咧，去旅行嘅話咧，呢個亦都係啱啱好，唔會太大個，但又唔會太細個，擺唔到嘢嘅。所以最用出嚟係 casual 得嚟，帶點斯文嘅款式嚟嘅。但係如果你可能着 T 恤牛仔褲嘅，再 casual 少少，你用佢都係完全冇問題，一樣都可以做到。所以點解第一個款會同大家介紹呢個款式咧？佢係真係咧啱啱好叫做實用啊，非常好擺嘢啊呢一個。咁同埋佢睇翻啦，我哋條短帶，首先望條短帶係可以拆嘅，可以拆個短帶，摸埋入邊啦。入邊打開嘅話咧，佢內格咧係會有個拉鏈嘅，一個拉鏈內格喺翻度，雙層尼龍面料噶啦，大家留意翻雙層尼龍面料，所以個物料嘅尼龍咧唔會係太薄身嘅。但留意翻一點啦，佢本身係跟條淨係跟條短帶嘅啫，短帶嘅話靚睇啊，俾大家睇下比例啊，身形比例，你睇下160高度啦，56 kg，咁我用呢個袋上身嘅話，你可以望下格仔，完全唔會夾住嘅，唔會夾住格仔，咁即係你可以望下長條帶、幼帶上身個效果。亦都係非常好睇嘅。咁如果朋友仔啦，你可以見到啦，呢度咧佢係可以拆走噶嘛，兩邊可以拆走。如果你自己本身有其他唔同嘅呢個長帶嘅，你可以自己換帶，或者你想去其他唔同地方訂條長帶翻嚟，好平嘅，10幾廿蚊，你就換其他顏色都得，或者其他款式，你就可以變斜孭或者長少少咁樣直孭。都冇問題嘅，咁所以變咗呢個袋係可以大家用嚟變成長帶咩都完全得㗎嚇。咁呢個款式嘅話咧，我哋係紙嚟㗎，呢個款式。
得黑色啫，只有一隻色啊！呢個款就只有一隻色啫，就係 SM1437。SM1437啊，呢個袋款，第一個同大家推介嘅萬用包係一個袋走天涯嘅萬用包，599蚊。記得我哋所有款都係韓國製造㗎，韓國正品，韓國製造，直對正貨，信心保證。因為呢個品牌咧而家其實好 hit 㗎，國內都開始已經出現咗假貨啦，大家要小心啊嚇！市面上咁我哋咧絕對正貨，信心保證㗎嚇，韓國直送嘅。咁我哋係599蚊，599蚊啊！SM1437第一個款只有黑色 SM1437就呢一個萬用包個 size 啱啱好嘅呢個款，但其實我覺得咁樣襯都已經好好襯，翻工又可以斯文，同埋有時候如果你唔想個 logo 對外嘅話咧，你呢度簡單背面咁樣對外都得，冇乜所謂，好簡約得嚟，但係超級好襯咯。你諗下呢個袋真係用10年都唔會過時啊！無論你春夏秋冬任何年份攞翻出嚟都係非常好襯，勁爆輕身，輕到不得了啊！大家好啦，我望下啦。如果朋友仔有 iPad 嘅朋友，你可以望到個 size 有突㗎嚇，大細比例喺度。再望埋啦，如果我哋縮骨遮正常 size 啦，唔係迷你版啦，縮骨遮再望埋。水樽全部夠擺係有位剩好多出嚟，你可以綁埋薄披肩啊、薄褸入去都可以㗎嚇，大家呢個款。好啦，呢個就係 SM1437 599蚊，第一個靚袋款，超級防水，唔淨止線水咁簡單，係防水嘅。好啦，然後下一個啦。下一個款式嘅話咧，如果大家覺得嗰個，我都覺得有少大得滯嘅，我想細少少再 lady 少少嘅話咧，我哋有呢一個咧，同歐美 Prada 啊或者其他大牌都有出過類似咁樣嘅款式嘅。其實你諗下喎，佢哋都係尼龍啫嘛，佢哋仲要唔係防水喎，大家。但係我哋個款式個 design 個成個 shape 咧係差唔多嘅，差唔多。我哋價錢亦都性價比高好多。呢個款啊，呢個款嘅話，大家望下。首先咧，我哋都係用咗一樣都係防水面料㗎啦，大家。防水尼龍嘅，佢呢度係做翻咧好似皮帶扣咁樣穿開嘅，但包翻嘅金屬扣喺度，所以長短可以自己校。咁當然啦，佢呢個長度咧就唔能夠斜孭嘅，不過你放長啲嘅話咧，就可以去到盤骨位置，長啲少少盤骨位置。等陣轉頭孭俾大家睇。但係我哋可以睇翻，如果我扣第二格嘅話，長度呢個就斯文袋啦。絲紋袋嘅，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其他淺色系列，譬如你啲衫咧好似靚睇今日淺香檳金色嘅話咧，你可以睇翻。如果襯翻白色衫或者淺色系列嘅話，呢個亦都係非常好襯嘅款式嚟嘅，大家超好襯。咁比較簡約少少啦，前面嘅話都係會有翻個金屬扣喺翻呢個位置，非常輕，大細比例喺翻度啊！大家你可以睇翻手度，呢個你唔好以為佢擺唔到嘢喎，縮骨遮都擺到喎，應該睇下先啦。我哋望一望啦，縮骨遮長度擺到啊，擺到縮骨遮呢一個位。可以望下厚度啦呢度，咁所以咧唔係話喂細到我真係擺唔到嘢嘅廢包咁樣，睇唔到嘢嘅廢包呢個係完全冇問題嘅，做翻有少少 U 位嘅設計喺翻呢個位置啦，側邊都係會有厚度喺度嘅，成個畫面超級輕身，重播落單可以啊。可以重播落單啊！咁但係如果你現場睇嘅話，有問題就可以直接問我咯。咁我知道啲朋友仔今日出街咧，同埋咧呢個 weekend 都係叫做母親節慶祝啦，所以會比較忙，我都明白嘅。你哋可以睇重播下單都冇問題嘅。不過預咗，如果你能夠早啲下單咧，就早啲收貨咯。因為再慢下單嘅話咧，可能個貨期就要再排啦。因為而家韓國都好爆，真係要排單出貨呢一個。好啦，我哋睇翻啦，前面當然係用個拉鏈啦。因為而家好多袋咧成日都冇拉鏈嘅，我就中意佢啲款咧。無論個外面啦，同埋咧入邊都會有個拉鏈內格喺翻度嘅呢個位置，拉鏈內格。6月下旬嘅預翻有早到會提早出咯，但係預翻6月下旬或者至6月底左右穩陣少少，因為佢好斷貨，要排單啊，呢一個嚇大家。好啦，我哋睇翻啦，呢個款咧我哋有咩色咧？貼紙呢度我哋有三隻色㗎嘛，係啦，三隻色啊！咁喺呢個款式嘅話咧，我哋首先呢個係算叫做咩色啊？呢個 brown 啊？係 camel brown。啊，呢個色咧其實佢叫做我哋。你而家呢個係 grey 色，grey 嚟㗎，但係咁卡其嘅喂，佢算係 grey 色啊 ？grey 啊，呢個係 grey。灰喎真係。呢個咧，佢呢個幾得意啊！大家留意翻啊嚇。佢呢個款咧，但我哋 website 寫英文名㗎嘛，係啦。呢個款咧其實叫 grey 色啊，即係灰色啊。咁但係咧，其實實物咧，我覺得佢似係淺卡其，好淺嘅卡其色。所以大家留意翻啦。點解我話你睇現場會更加穩陣啲？係咪先？拉鏈非常順到不得了，唔使噴嗰啲咩
噴嗰啲順滑劑又唔需要，好順放心啦。佢係高 quality 呢邊五金嚟嘅，大家。咁大家留意翻啦，呢、個款咧係好似我實物眼睇咧，佢就係好似好淺嘅卡其色，非常淺嘅淺卡其。但好靚嘅，睇翻點樣襯翻件衫嘅色咧？我呢個亦都係好似淺地香檳色，所以其實睇翻咧，佢唔係話佢個名真係叫灰咯。所以大家你下單時候咧，你唔好誤會佢，真係以為佢灰色買咗灰色翻嚟。其實佢個名就叫灰咯，但係佢實物係咁樣色嘅，實物係呢個色啊，大家。咁另外咧，我哋仲有全黑色，我哋俾大家睇睇。大家睇下我哋 website 呢度。如果我手頭上呢隻色咧，就係呢一個啦，沙灰色，佢叫沙灰色。另外仲有黑色同埋呢個啡色。黑色同啡色啊，大家，你睇下，其實本身仲有兩隻色㗎，但係都已經斷貨啦，唔係呃大家㗎，真係斷緊貨啦，我都做唔到直播啦，所以大家建議你中意邊隻色嘅盡早下單，佢斷咗有可能就唔再出㗎啦，有啲款式。咁呢個就叫做沙灰色啊，大家留意翻。但係如果我推介大家咧，你可以揀呢個有少少叫做仙氣少少嘅顏色，因為大家知道咧，有時候我哋買尼龍面料嘅話，黑色會比較多啲嘅始終。咁但係如果你想仙氣少少色去襯到斯文衫嘅，for example好似我咁樣呢件。竟然都襯到喎，係咪先？都襯到，所以睇翻你自己喜好啦。如果淺色衫多嘅話，或者想啲特別顏色，你可以試下買下呢個沙灰色啦。咁呢個款式嘅話咧，頭先俾大家睇過啦，入邊到係連縮骨遮都擺得入嘅，容量唔係你諗到咁細嘅，大家唔係你諗到咁細㗎嚇。呢度翻攞住先，唔該。size 手比例，你諗下，我160高到56 kg 個袋嘅話，上身效果，所以我覺得好啱大家就係、是、你唔會好似坊間有好多袋。睇落好似唔錯啦，但係其實實質又擺唔到好多嘢，特別我哋而家香港地成日落雨㗎啦嘛，下個禮拜又話開始落雨啦，成個 week，咁呢一個就啱晒大家需求啦。同埋就算 even 你帶去旅行啊，你擺 passport 喺度啊，擺啲銀紙啊、充電器啊、補妝，全部都滿足晒大家需求嘅。呢個款式3隻色，我哋頭先有講過啦，有個啡色啦，呢個沙灰色啦，同埋全黑色啊嚇。咁大家如果想睇其他顏色咧，就上我哋官網睇啦，因為現場冇實物。啊！我睇翻最緊要你啱個款式，顏色再慢慢揀你嘅心水。好啦，呢個款式我哋先講關鍵字先，關鍵字係 SM1457，SM1457 799蚊啊！呢個款799蚊 SM1457嘅，留意翻啊！呢個全部都係我哋 Free Remise 嘅韓國製造、韓國設計小眾品牌嚟嘅，係非常 hit 嘅款式嚟嘅，全部物料都係做咗。防水超輕身內磨物料嘅雙層嘅，大家，所以啲物料咧係叫做特別優質，同普通出面嘅尼龍面料係唔一樣嘅。呢個就係第二個款啦，第二個款 SM1457。好，跟住我哋繼續下一個啦。頭先我哋又介紹咗兩個叫做細小，即係一個細袋啦，一個中 size 袋啦。介紹一個大家 casual 都可以用到，譬如 for example，如果你係中意去做運動嘅，你中意做 gym 做瑜伽嘅，你或者你可能係要去旅行要攞多啲嘢上飛機啊，去玩嘅話，當中性袋男女都用到嘅話，我哋有個大啲嘅袋款。大袋款啦，呢個而家我塞滿咗嘢個效果。呢個袋款係中性款，通常我哋好多款今日都係叫做女仔少少嘅，但呢個就男女都用到嘅呢個叫 casual bag 咯。如果大家朋友仔係中意係有做運動嘅，去游水啊等等，呢個都滿足晒大家需求啦。因為佢係防水線水啊嘛，大家點樣污糟啊，點樣亂掉都唔需要驚啊。特別係咧，大家你知道啦。有時候我哋可能女仔出街重得滯，你個袋就可能俾另外一半孭嘅，咁呢個就啱晒啦，因為男女都用到嘅中性款。首先我哋條帶嘅話咧係咁有啪啪扣嘅，有個啪啪扣帶喺度啦。另外仲可以較長短，如果你中意短啲嘅，就好似咁樣盤骨食咩咁用啊，大袋大 size 罐啦。後面嘅效果放翻長少少斜孭俾大家睇，呢度嚟。斜咩？咁因為而家咧入邊咧係比較多嘢，都係有拉鏈嘅，雙拉鏈頭入邊咧擺滿晒嘢。我攞啲嘢出嚟先啊！入邊嘅話咧，佢係有俾大家望下，呢度有兩個內格，呢邊兩個內格位，兩個袋，兩個內格。另外嗰邊咧就會有拉鏈內格，所以入邊咧已經有3個內格喺度啦。成個袋係滿嘅，好闊底嘅。闊底袋有個叫做軟托嘅，有個叫半軟托啦，半軟托嘅底喺翻度㗎嚇，所以容量係十足啦，攞到上飛機嘅款嚟做。如果你有時候可能搭攞 hand carry 上飛機嘅話咧，呢個款式非常輕便、方便、實用，亦都係啦，成個防水、襟用、易襯，點樣用都得，唔過時嘅款式。大家呢一個超級輕身。
嚇340 gram。 340 gram 重量啫，大家。所以你諗下，其實所有袋係輕身到不得了，不得了嘅款式嚟㗎。咁都係走簡約風啦，大家。韓系簡約風呢度側邊後面 ，OK 呢個就係第三個款，第三個 casual 大袋款啊，大家。咁如果中意斯文款嘅朋友仔咧，等間轉頭介紹斯文款俾你哋。佢成個質感咧都係非常好嘅，成個面料啊有厚度係翻到嘅，大家。咁啊品牌名咧就喺側邊呢度，走 casual 風格，咁佢就冇金屬牌啦。冇金屬牌嘅呢個，前後咧就冇內袋，即係冇外面嘅袋，冇外面袋，主要係入邊有3個內格係翻到嚇。好啦，呢個咧就係咧 SM1452 兩隻色嘅，我哋有全黑色啦，中性款599蚊，599蚊 SM1452嘅全黑色，同埋我哋仲有個灰色，個灰色咪同頭先嗰一樣，沙灰嗰個。深灰。佢有個係邊一隻灰咗有？都唔係灰色。另外仲有一隻灰色，你俾圖片我得啦。啊，嗰隻灰色係中性灰、深灰嚟嘅，官網有圖片。官網有圖片，另外就係呢隻灰色嚇。所以呢個睇翻咧，我哋官網咧其他顏色咧，同埋我哋有多啲咧，好似下面咧 model 上身圖啊，嗰啲產品 details 圖咧，全部官網都會有晒喺度㗎，每一個款都會有嘅。所以大家想睇 details 啲嘅話咧，可以入埋我哋官網睇，入埋官網睇啊！大家呢個。咁呢個咧就係 SM1452 兩隻色，深灰同埋黑色嘅599蚊，成個防水袋。OK， 好，跟住下一個啦，下一個嘅話咧，我介紹呢一個袋款。呢一個頭先咧，我哋咧中 size 袋啦，我哋頭先咪有個好似半圓嘅呢個西袋嘅細 size 少少，咁呢個咧就大翻一格啦，啱晒大家，滿足你哋又要擺得多啲嘢，但又唔想太大個，又啱晒香港女仔嘅身形嘅呢個袋款。呢個袋款嘅話咧，大家可以望到佢比較多少少 details 㗎，唔會話咁沉悶。兩側嘅話咧，做咗皮帶扣，圍翻金屬圈，呢個長度係啱晒大家，可以短孭，可以去到直孭，去到盤骨，可以斜孭嘅款式，兩邊左右都係咁樣扣嘅。有得扣翻入去，仲有條帶殼，呢個位有個圈位可以攝翻條帶落去㗎嚇。然後啦，你可以望到前面呢度啦，我哋係有個 so bag 啦，黑金屬扣喺翻呢個位置，做翻個大 U 嘅拉鏈袋，盒入邊咧亦都係會有一個拉鏈內格。一個拉鏈內格喺呢入邊呢個位置度嘅，成個袋身嘅話，大家亦都係啦，縮一遮 iPad。我哋嘅水樽、我哋嘅薄褸，如此類推披肩，全部都擺得入㗎啦。個底部係會有個薄軟托喺翻個位置嘅，大家可以睇翻個底部大細比例，成個袋嘅大細比例。而呢個袋嘅話咧，我覺得咧，大家無論 casual 型格同埋咧，佢係可以變咗 free waist 咁樣去用法。呢個袋叫做咧，佢用嘅方式會比較多少少，即係孭法會多少少啦。同埋個容量咧，就介乎我第一個、第二個袋嘅再大一格啦，即係佢係再大少少，佢未去到最大。咁但係咧就可以擺嘅嘢會更加再多啲。如果你當係 travel bag 用嘅話咧，呢個係更加啱大家 shopping 買嘢啊，擺補裝嘅 kit 啦，全部滿足晒大家嘅需求。而家呢個見到啦，我扣喺第二格。係啦，我扣喺第二個圈，扣喺第二個圈度，呢度就扣喺上面第一個圈啦。個長度其實可以再薄短啲，再薄短啲高翻少少都得，腋下包高身少少。呢個我好中意有個位咧，就係咧，大家朋友仔唔知會同靚太一樣。我有時候孭個袋咧，我係中意隻手係咁樣攞住，有啲安全感啊。尤其去旅行嘅時候咧，就驚俾人搶袋啊嘛，你會咁樣手攞住，咁樣托住。佢呢個位就啱啱好個手踭位，你就可以托住。咁當然啦，個腋下就算我較緊多一格嘅話咧，我都唔會頂住個腋下位置。呢個位可以咁樣拎咯。所以呢個袋嘅話咧，其實係咧佢斯文款得嚟，但係有少少風格。你可以型襯又得 ，casual 襯又得，襯你斯文衫又可以，襯翻工衫又可以，襯 T 恤牛仔褲都完全冇問題，一年四季都襯到。同埋咧呢個比較闊啲嘅位置嘅話咧，更加啱大家。如果我哋冬天會着羽絨啊，大件啲嘅褸時候，你驚會比較臃腫，頂住個袋孭嘅話，呢個就啱啱好啦。就算你係着羽絨，你要斜孭嘅，你都可以嘅。咁我哋斯文嘅時候啦，我哋斯文得嚟嘅時候，你都係咁樣孭咯。咁樣襯翻，孭翻，都係防水㗎啦，大家超輕身。咁但係啦，我哋試下而家再放長翻少少，留意翻啦，你摺嘅時候咧，側邊呢個位咧係有個扣住喺度㗎。幾時收到貨？係6月底啊，6月底。
扣住喺度嘅，咁你呢個位咧就唔使驚條帶咧會揈嚟揈去啦。我哋試下，我一邊我放到最長，你左右兩邊可以校嘅，不過我而家懶懶地咧，我就一嘢呢邊校到最長啦。大家等先，跟住咁樣扣拉翻嚟，搞掂，其實好方便咋，你一下就已經將個袋變成斜孭咗啦。直孭斜孭都得，所以有時候朋友仔呢個款咧就可以啱晒帶去旅行咧，襯翻你唔同嘅造型。中意 casual 斯文嘅時候又可以。當你可能啲嘢好重啦，或者你要照顧小朋友或者隻手好忙嘅時候嘅話咧，你即刻變翻斜孭又得。斜孭成個位非常好，亦都係無論咧的色啲嘅女仔嘅話咧，孭上身都完全冇問題，唔會好臃腫，亦都唔會大嚿嘅款式嚟嘅，你可以睇到。所以呢個袋款咧，亦都係強力去推薦大家，因為好少尼龍袋可以做到個造型咧，係自己大牌嘅 cutting 㗎。佢就係同一個大牌咧有個 LV 袋嘅 cutting 係好似嘅，大家。咁所以大家睇翻啦，成個袋款呢個位超好襯、超輕身，仲要係防水啊！大家好啦，呢個款就係 SM1467 啊，大家咁啊，價錢咧係699蚊，699蚊啊！佢有3隻色嘅，俾大家望望。首先咧有係咪沙灰色啊？有嗰個係都係沙灰。有沙灰色，沙灰色個細袋係幾多俾錢㗎？首先我哋有第一個就係沙灰色啦，沙灰色呢度就係 exactly 頭先我哋嘅細袋呢隻嘅色，就變翻做大袋呢個款沙灰色，沙灰色個袋樣係咁樣嘅沙灰呢一個，呢個就會斯文少少，所以睇翻你自己中意邊隻顏色啦，就 exactly 呢隻沙灰色，好淺嘅淺卡其嘅效果。第二隻色咧就係睇下先 deep grey 啊，深灰色。深灰色呢度，深灰比較少啲有尼龍袋係呢隻深灰色嘅，呢個深灰啦。第三隻色就我身上呢個全黑啦，全黑就型格啲咯。如果你中意着深色衫嘅朋友仔，或者中意型格少少，呢個啱晒你哋，超好襯喎！個 size 真係正，呢個係擺到好多嘢，兩把縮骨遮，再擺水樽，再擺埋 cake 擺埋 iPad，全部都塞得入去。所以如果朋友仔咧去旅行多啲嘢擺嘅話咧，或者平時出街多嘢擺嘅朋友仔嘅話，呢個啱你哋嘅真係。無論你係中意咁樣斜孭又得，或者跟住短孭，再孭直孭，我搞算直孭先。係啦，去到盤骨嘅咁樣打直拎又得，一樣咁好睇啊！大家啊，講多次，呢個就係 SM1467。SM1467啊，呢款三隻顏色，靚睇強推款，所以呢啲我全部留到前少少同大家講，個款式係非常好襯嘅，即刻變翻斯文又可以啊！再俾大家望多次斯文嘅樣，校翻上去先。其實個扣好簡單啫，你唔使成條帶褪出嚟嘅，你真係咧咁樣咧輕輕整入去，跟住拉一拉搞掂啦！大家校翻短效果。可以再校短一格就喺另外一邊，你校到最短嘅而家，未校到最短嘅狀況啦，大家。想問下係咪個 feel 又唔同咗咧？你翻工嘅時候咁樣斷孭，一放工就斜孭，解放雙手啊！即刻啊 SM1467 呢個款式，亦都係防水袋嚟㗎，唔使驚污糟。同埋呢個位咧比較挺身㗎，成個袋型都係靚㗎，大家。成個袋型非常好襯款啊 ！SM1467。好，跟住我哋下一個啦，下一個位亦都係而家咧時下好興嘅。韓國超興嘅小支風包款，俾大家睇下啦。我哋有兩款新款嘅，你可以望到。首先我哋有個係長少少手柄啦，一個係短少少嘅手環款。我同大家先介紹咗短少少呢個款式先。噔噔噔噔，大家如果睇開 Instagram 嘅話咧，或者睇開啲韓國嘅韓妹嗰啲可能佢平時出啲相咧，你會發現其實佢哋係超多咁樣款類似款嘅袋仔，特別其實上年已經興緊㗎啦，今年係大爆發啦，今年係超級多人都用緊嘅。咁呢個款式嘅話咧，我哋係稱之為小發棍包，但正常小發棍包咧會再扁身啲嘅，再長啲嘅。咁但係有啲朋友仔，我又唔係咁中意太長太扁，擺唔到太多嘢嘅話咧，呢個就啱好中間滿足晒大家需求啦。你可以留意翻咧，其實而家越嚟越多咧名牌咧都出緊類似咁嘅 shape，譬如 Chanel 啦，都類似出緊類似咁樣嘅款式形狀嘅袋款，有好大牌都出緊㗎啦。所以大家都知道啦，走簡約風嘅，譬如而家朋友仔係中意啲巴黎小芝風嘅嗰啲品牌啊，或者可能 The Rose 啊嗰啲等等如此簡約品牌嘅風格嘅話咧，你就可以考慮我哋嘅 Free Reminds 嘅款式啦。呢個款式大家最緊要嘅上到膊頭喎，好緊要啊！佢唔淨止係手環嘅，手環就可以斯文啦嘅感覺啦。
影相打卡都有唔同感覺啦。你可以見到有時探店啊、去旅行啊啲韓妹咧，一張手環，一張咁樣拎，跟住一張孭上膊頭攞住杯咖啡咁樣樣，係咪啊？通常都係咁樣噶嘛影相，所以呢個袋咧係啱晒大家，無論你係孭上膊頭嘅，翻工出街去旅行孭上膊頭，斯文嘅咁樣翹手 ，casual 嘅手拎住。你都可以駕馭到個風格啦。咁呢個款式咧，我可以望翻前面啦，都有佢簡約嘅 logo 啦，金屬扣喺翻呢個位置咧，成個袋個手柄位呢個條帶位咧係圓柱體嘅，軟身軟綿綿舒服嘅，都係防水袋嚟啦，防水簡約款式。咁但係佢有個拉鏈嘅喎，成個拉鏈包翻住。我哋望下側面呢度，側面厚度，底部有個軟托啦，厚度。size 大細，咁呢個大細咧，大家唔需要擔心啦。水樽又嚟咗一次先，唔該。好，水樽大細擺得入。好，跟住我哋再嚟啦，正常縮骨遮一把擺得入，所以大家去放心啊嚇，薄褸啊等等都可以擺到，唔需要擔心咧。你覺得我買個袋翻嚟，但係我又擺唔到好多嘢。我哋夏天出街或者香港其實一年4個月成日落雨嘅時候，特別而家今年颱風又係勁啦，你點可以唔塞得把遮同埋個水樽入去咧？兩樣都塞得晒入去，薄褸披肩都塞得晒入去 ，passport 啊去旅行啊等緊，如此類推。呢個係亦都係滿足晒大家出街去旅行打卡影相要靚靚，要想斯文風得嚟咧，有帶點嗰啲小資感覺嘅，有啲風格感覺嘅話咧，呢個啱晒大家啦。巨輕亦都係防水㗎，大家啊，超輕款式嚟嘅。我哋有黑色啦，同埋頭先呢個亦都係沙色啊，係咪？係咪？呢個唔係沙色嚟㗎，呢個係沙色係嘛？咦，但頭先嗰個係 grey 喎 ，sand grey 喎，頭先嗰個係。等一陣，我哋仲有呢隻色，但呢隻係同頭先個沙色，你俾我睇睇個沙色，望一望先，好似係喎。應該，但佢名係咪一樣？我哋對一對名先，但唔緊要，大家睇下顏色先，睇下顏色先，因為我驚可能佢個顏色名唔一樣啫。大家睇下啦，我哋仲有一隻，亦都係溫柔風嘅溫柔風顏色。譬如果你同靚太一樣，好中意 casual 得嚟嘅，但係上身係襯翻少少叫做有少少女人味嘅衫，係啦，都係叫沙灰色啊！大家一個，但係其實實物係類似好淺，但係有少少係光澤嘅感覺㗎。啊，帶少少光澤感嘅，另少少係好淺嘅淺卡其。不過佢名叫做沙灰色啦，叫做沙灰色。呢個顏色嘅話咧係啱晒大家。如果你好似靚太咁樣，中意有少少女人風嘅風格，襯翻有少少輕量 casual， 有時候翻工又可以襯到，出街又可以溫柔咁樣，有啲溫柔風小資風嘅話咧，呢隻顏色好啱大家，非常啱大家啦。亦都唔係咁多款咧。尼龍袋款 casual， 但係又有咁靚顏色，你可望到上面好少少好輕微嘅光澤感，啊有啲光嘅情況下就會見到喺翻度嘅，但佢唔係令到爆喎，放心。所以就算你上膊頭唔會夾夾仔，唔夾嘅大家唔會好緊嘅。呢個款式手環襯，再咁樣拎去襯翻，都一樣非常好睇嘅款式。呢個款式我哋係有3隻色定2隻色？兩隻色嘅，開埋俾大家睇下先啦。後面就冇其他嘢噶啦。同埋呢個款係好啱大家。如果係好似而家韓妹咁樣咧，佢哋係好中意好簡約，但側邊係扣好多可能 QQ 鎖匙扣，有唔同可能佢哋而家唇彩咧蝴蝶結唇彩啊，或者你中意嘅唔同嘅可能長腿 Hello Kitty 啊，定係唔同嘅公仔嘅話咧，你扣喺度嘅話亦都係好可愛嘅成個款式。佢咁樣襯翻，或者你可以扣喺個拉鏈位呢個位置，咁就吊翻喺隔離都可以㗎。我哋拉鏈開，成個大拉鏈開到底，入邊嘅話咧都係一個拉鏈內格，一個拉鏈內格喺翻度啦，雙層嘅尼龍面料啦，咁成個咧都係比較挺身啲嘅款式嚟嘅成個物料。我哋有呢隻溫柔色同埋黑色兩隻色，冇衫係兩隻色係咪啊？兩隻色啫，一個仲係兩隻顏色嘅呢度，黑色上身。呢個睇翻你自己中意邊隻顏色啦。好啊，呢個款式嘅話講個關鍵字俾大家聽先，係一個爆款嚟嘅。爆款之一，呢個款咧就係 SM1447 啊嚇。咁我799蚊，呢個款式係799蚊上手。所以呢個咧，我係反而我覺得大家如果係中意溫柔風啊，或者斯文風嘅朋友仔，呢個係翻工出街都一樣咁好睇，打卡影相都非常靚嘅款式嚟嘅。SM1447 799
99蚊兩隻色。好啦，如果呢個款嘅話咧，你覺得滿足唔到你要求嘅，唔緊要，我哋仲有一個長少少嘅款式，長少少款式嚟啦喂！你幫我攞開呢個先，棘住咗呢個。好啦，呢個長少少嘅款式，我有幾多色嚟㗎？呢個款式，咁呢個款式嘅話同頭先有少少唔同。頭先嗰個咧，你見到係叫做長方形啲㗎，長方形少少。呢一個咧做咗隻半圓咁嘅感覺嘅，其實佢都算係發棍包嘅一種啊，不過個造型唔同啫。咁容量咧都係當然啦，擺到水槍，擺到縮骨遮，長啲縮骨遮都得啦，大家擺到可能薄嘅褸啊、披肩都完全擺到晒。同樣都係前面咧會有個金屬扣喺翻度嘅。呢個款式我哋關鍵字啊先冇貼紙，冇貼紙。沒有吧？甩咗啦！今日貼紙甩得好犀利。好啦，我哋睇翻啦，前面呢個位置佢都係做咗啦圓柱體嘅肩帶啦，軟熟軟綿綿嘅。上面呢度會有個啪啪袋、啪啪位啊，咁你可以連埋就唔驚你條帶揈嚟揈去咯。咁呢條位你可以攝低啲都得，有啲喐到嘅。呢個款式係 SM1466 啊，599蚊，599蚊。咁顏色嘅話咧都同頭先一樣，就係沙灰色同埋黑色，亦都係可以就，但係我哋沙灰色就冇實物啦，但係可以睇翻呢隻顏色。我哋可以對比翻兩個款，頭先嗰個款係長長地方形嘅，為圓邊。跟住呢個款咧就有少少半圓形嘅，所以睇翻你自己係中意個 shape 係點樣啦。但係我哋呢個半圓款咧條帶咧係會長翻身少少嘅，係類似好似我哋 Chanel 嗰啲款咧，而家咧係咁出緊類似嘅款，長翻身少少，咁手拎咧咁樣更加方便。如果我覺得你中意型格少少嘅話咧，我建議你可以買呢一個咁樣襯影相打卡，係咪即刻型啲嘅感覺？咁樣手位喺翻呢個位置，睇翻你中唔中意晾隻手喺呢個位啦，咁樣型。襯翻 ，OK。咁但係如果你係中意斯文啲嘅朋友仔，或者 girly 啲嘅朋友仔，我覺得你襯呢個會更加適合。呢個適合少少，因為條帶佢個手柄會短少少。呢個款咧其實你手拎唔係唔得嘅，但你可以對比到其實如果你係手拎嘅話，呢個款咧就感覺會更加好襯啲咯。手拎、手腕拎嘅時候短少少，所以你可以見到兩個手腕拎對比效果。如果型格風嘅朋友仔咧，我覺得呢個出到嚟嘅會比較有性格少少。型格酷啲嗰個感覺咯，所以 depends on 睇翻你嘅風格係中意想斯文少少啊，定係想型格少少啊，定係兩個通殺都得啊，兩個碌照做晒都可以嘅嚇。一共咧呢兩個款都係呢兩隻色，沙灰同埋全黑色，呢個沙灰啦。OK， 我哋俾大家睇多次啦，我哋都有咧半月形嘅，半月形款，後面係冇嘢嘅，底部闊度啦，側邊闊度，正面闊度。夠晒大把嘢啦，大家，同埋側邊呢個位咧，仲有個圈圈咧，大家亦都可以扣你啲鎖匙扣上去嘅，大家。好啦，我哋睇翻前面啦，我哋做翻呢個亦都係 so back 全黑嘅金屬扣喺翻呢度，拉鏈開，成個拉鏈開入邊都係再有一個拉鏈內格，拉鏈內格喺翻呢個位置，雙層嘅面料嘅，大家。OK， 上身型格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如果中意型啲即係叫做型少少個 look 嘅朋友仔咧，呢個係啱大家成個款。型格風啲嘅 ，OK， 好啦，呢一個講多次嘅關鍵詞嚇，我哋嚟多次啦，呢一個，最後講多次 SM，睇下先啊，撳翻出嚟先，撳翻出嚟，貼紙得咗嚇，SM1466 啊呢個款 ，SM1466 兩隻色，599蚊，599蚊，好，跟住我哋繼續下一個啦。頭先呢款都係可能係有啲係出街啱為主，如果你係要再斯文啲，我要擺到 A4 size， 我要翻到工嘅話，我哋仲有呢個款同大家去推介。呢個未講過，下一個啦。呢個款嘅話咧，隻色咧係有少少灰灰淺藍粉藍色嘅感覺㗎，淺灰淺粉藍嘅感覺㗎嚇。呢個咧就啱晒大家可以直擺到 A4 size 擺到呢個應該得啦係嘛 A4， 試一試先。我哋 iPad 嚟先 ，iPad。擺到有大把位剩啦，打橫擺大把位剩啦，或者細啲嘅電腦、手提電腦啦都可以擺到啦。縮骨遮啊、水樽有啲唔需要擔心啦。我試一試 A4 size 先 ，A4 size 應該係得個打直。我試一試先 ，A4 size 一張得啦，A4 size 打直得，完全冇問題。所以呢一個咧係啱晒大家咧，好
可以翻工啊、見客啊、出街啊、去旅行啊 ，all in one 都用到嘅袋款。即係顏色咧會比較大家夏日少少嘅，因為佢係有少少淺灰帶、淺粉藍嘅感覺，比較 fresh 啲、young 少少嘅呢個溫柔色系嚟嘅。大家下面咧呢個位咧有軟托嘅，有翻軟托喺度啦，側邊都會有厚度嘅。條帶嘅話咧唔需要擔心，唔會夾格仔嘅，唔夾格仔嘅呢度位置。咁亦都係一隻手可以咁樣拎住個款式嚟㗎嚇。咁啊顏色咧就比較溫柔少少嘅氣質感覺啦。前面我哋有個金屬扣，亦都係有翻個品牌名金屬扣啦。後面咧就冇嘢嘅，成個款冇嘢。條帶嘅話咧係做咗尼龍帶。做咗尼龍帶嘅，但係軟身啲舒服啦。中間我哋呢個咧係做咗磁石扣開，但留意翻啦，佢入邊呢個位置咧係入邊呢個位係會有個拉鏈袋內㗎，但見到中間呢度佢有條帶，有個啪啪扣，有個帶。咁呢個帶位嘅話咧，你拍埋咗兩條帶，左右兩邊對拍嘅話咧，呢個位佢就會攝咗入去，兩邊攝入去，咁個袋型咧就會細翻少少。收細翻嘅，咁但如果你真係多嘢買嘅，譬如你可能真係當去 shopping bag 去旅行買好多嘢嘅時候，你拍翻開中間呢條帶，你就解放咗佢啦。解放咗袋型咧，你就可以放翻大啲，咁你可以擺到更加多嘢喺翻度啦嚇。同樣都係啦，防水袋咧輕身舒服嘅，係啦，亦都係咧非常實用嘅大袋款式，翻工出街去旅行 shopping 完全都冇問題嘅。呢個款式我哋有咩色咧？呢個就係淺灰藍啦，淺粉藍左右啦。呢個款式咧係有3隻色嘅，黑色啦，呢個係叫 cool 咩色嚟㗎？Cool grey 就呢隻。佢叫 cool grey 啊，即係其實係佢就話 cool 即係 cool COOL 嗰個啦。咁但係咧，其實實物我係覺得有少少淺粉藍嘅感覺，淺粉灰、淺粉藍嘅感覺出翻嚟嘅，大家。有黑色，跟住有灰色，同唔係呢個 cool grey 兩隻色㗎。sorry， 兩隻色啫。一個就全黑色，咁你可以都係 casual 啲啦，全黑啦。另外一色就係 cool grey 啦，就係呢隻色啦，大家。SM1459 冇價錢 ，SM1459 係啦 ，SM1459啊嚇，兩隻色599蚊，599蚊嘅大袋款呢一個啦。好，然後啦，我哋又跳翻去喺上面度，呢個係146同邊個嚟㗎？頭先嗰個。呢度半月嗰個。OK。好，跟住啦，我哋下一個我哋跳翻個細少少嘅 casual bag 啦，大家呢個款式，咁亦都係同一個顏色嚟嘅，同頭先係叫 cool grey 啦，呢個係有少少帶淺粉藍嘅感覺嘅，淺灰淺粉藍。呢個款式嘅話咧，我哋仲有個全黑色，全黑嘅，不現場冇實物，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官網圖片啦。望望啊，前面呢個位有個金屬扣喺翻度啦，成個都係一樣物料噶啦，全部都係呢個防水啦，內刮內用啦，長度係有咁樣，大家望下幾得意喎呢度。呢個係咪拍得開嘅咧？呢個扣係拍唔開嘅嘛？呢個係拍唔開扣嚟嘅。佢金屬扣係咁樣嘅，拍唔開嘅。拍唔開嘅呢度應該拍得開。adjust 嘅啫，係啦。佢個樣我以為佢似啲拍得開，但唔係㗎嚇。佢係可以調校鬆緊嘅啫。調校鬆緊，但係你唔需要驚咧，你條帶咧會揈嚟揈去。佢呢個位都有個圈咧，我幫你攝翻埋去。成條帶見面到有啲光面滑面嘅感覺喺翻度。佢呢個款咧淺灰，呢個其實佢叫做 cool grey 啦，大家。但其實咧，你可以望到咧，實物咧係有少光澤感㗎，同頭先我哋嗰個沙灰色一模一樣，都係有啲光澤感嘅感覺喺翻度。所以呢個我點樣同大家講咧？佢唔係一般嘅普通尼龍面料，佢真係高質好多，做到有少少咧係嗰啲光澤氣質感嘅感覺出翻嚟嘅。size 俾大家睇下啦，底部闊度側邊。咁啲朋友仔如果中意咧，我唔想咁大個袋嘅，我要想細翻少少用嘅話，呢個啱大家啦。成個袋係可以較長短，你中意再短啲都得，再長啲斜孭都冇問題。而家係直孭效果，打直孭嘅，類似半月包咁樣咯，打直孭嘅效果。斜孭亦都可以嘅，斜孭其實條帶放長啲咯，去翻呢個位置。咁樣係斜孭，所以亦都係啦，可以按翻自己需求，中意解放雙手啊，定係短孭啲、斯文啲都完全係冇問題嘅款式嚟嘅。我哋另外仲有個全黑色入邊一樣啦，都係拉鏈開，入邊仲有拉鏈內格喺埋呢個位置啦。size 比例你可以擺個細嘅縮骨遮都得㗎，大家細縮骨遮可以嘅，細少少個袋仔呢個款式。呢個款式咧就699蚊，699蚊 SM1465 嚇，仲有個全黑同埋呢隻色699。好，跟住下一個，好快，下一個，等我飲啖水先嚇。下一個我哋有個 casual bag 款，呢
嚟個 casual 袋款啦，大家兩隻色 casual 袋，呢個係咪防水啊？呢個面料都係。你問全部都係防水。好鬆手，物料有少少唔同。係咪防水喎？係啦，呢個都係防水嘅，但係咧佢摸上去手感咧有少少唔同啊，都係咧尼龍嚟嘅，但係咧佢呢個係軟嘅，所以朋友仔頭先我哋嗰啲已經係勁輕啦，擺喺行李篋咧都係好似冇存在感嘅，但係如果你中意啲係可以摺到勁細，當埋 travel bag 塞去啦，啊放喺塞喺 can carry 都完全冇問題。呢個幫到大家啦，成個都係防水嘅，內容超輕身防水袋，大家。咁我哋款式咧就叫做再休閒啲嘅款式，前面條帶嘅肩帶係咁樣嘅闊度，肩帶闊度啦，但係軟身舒服㗎嚇。我哋望一望啦，正面個樣，正面簡約咧，我哋係有個金屬扣。都會有金屬扣喺度嘅，但成個咧都係滑滑地嘅尼龍面料，不過就冇頭先我咁挺身咯，係軟身嘅尼龍面料，不過係有質感喎，佢唔係薄黐黐咧，到得一層嘅，佢唔係嘅，大家望下兩層夾層嘅，兩層夾層嘅呢個款式，中間係有個磁石扣開，入邊咧亦都係會有個拉鏈內格喺呢個位置，成個袋係容量大嘅，你都望到。容量大嘅，擺幾多嘢當 shopping bag 啊，當翻工袋，當 casual 袋，完全冇問題。後面位置咧，亦都會有兩個外格嘅，兩個外格擺嘢啦。我擺你個縮骨遮，擺你啲水，擺你啲濕紙巾啊、棘跨啦，任何嘢都冇問題。你中意裝呢個當正面用都可以嘅。成個袋休閒舒服 casual 實用啊！亦都係朋友仔，如果你中意 casual 風嘅朋友仔啦，呢個啱晒你啦。擺行李箱不佔位置，可以摺到好細個。翻工出街都完全冇問題嘅款式，容量夠晒大㗎啦，大家擺到好多嘢。除咗呢個全黑色之外啦，我哋另外仲有呢隻係又係沙灰啦嘛，呢個係咪？又係好似卡其色，但再深少少嘅卡其，深少少嘅卡其感覺。你有睇翻兩隻色嘅效果。如果中意斯文風嘅朋友仔可以揀呢一個嗱，休閒風。呢隻色幾靚喎，呢隻色幾特別喎，都如果咁樣襯翻人哋顏色感覺，大家望到上身效果。呢度擺到好多，因為而家入邊咧係塞滿咗啲嘢喺度啦，垃圾嘢。咁你可以望到其實塞滿咗咧嘢嘅話咧，佢上身效果都好睇嘅個款。如果襯斯文衫，其實冇話襯唔到嘅喎。你可以睇翻我如果襯斯文衫隻顏色深少少嘅卡其呢個深少少嘅對比翻頭先個淺卡其嘅話，輕量少少啦，大家。好啦，兩隻顏色兩個色嘅。佢有三隻色應嘅，外邊一隻都 grey。我想睇下，三隻色啊，但係呢個得兩隻啫。我撈唔得啦。睇下大家，呢個咧就係 SM1441 啊，799蚊，防水喎都係繼續防水嘅。SM1441 799蚊，我哋有黑色啦，同埋呢個深少少嘅卡其兩隻色先。係啦，懷疑有第三隻色，睇下官網有冇啦。有可能有啊嚇，睇下後加，如果有就後加啦呢個。呢一個咧就係 SM1441，SM1441 係咪真係有啊？嗰隻叫 Dove Grey，佢仲有隻咧叫 Dove Grey， 但係呢隻仲有呢隻色，仲有呢隻色，唔係我手頭上嗰個深卡其嚟㗎，所以你有睇官網圖片，仲有呢隻色。一共係三隻色，大家 OK。好，跟住下一個啦。下一個嘅話咧，同大家講個型格少少嘅大袋款。呢個大家留意翻啦，呢個咧佢就唔係話防水面料嚟嘅，因為佢唔係尼龍啊，佢做咗咧好似有少少油蠟面嘅軟皮仿皮嚟嘅。不過油蠟面嘅，頭先呢個大袋款，咧記唔記得？頭先呢個大袋款，第三隻色咧係類近咁嘅色。類近頭先個好似淺粉藍、淺粉灰嘅色啦，類近啦嚇，但唔係 exactly 一模一樣，類近。好啦，最好睇翻我哋官網圖片為標準。跟住嗱，頭先呢一個佢唔係尼龍面料嚟嘅，佢係軟皮仿軟皮。咁但係咧留意翻咧，佢做咗好少少油蠟面嘅感覺啦，所以呢個款咧係有啲線水嘅，可以即係如果你落雨咧，你可以線到水嘅，污糟嘢可以線到嘅，但唔係 exactly 係防水個尼龍面料咯，有少少唔同啊大家。但呢個咧係比較型格啲嘅，亦都好好襯，佢可以較長短，可以斜孭㗎嚇，大家直孭斜孭短用都得嘅。皮帶圈呢個位咁樣扣，如果你覺得唔夠短，你可以自己再穿咯，再打窿咯，做翻放皮撞翻出嚟嘅。可以望下前面啦，前面嘅話咧，我哋咧比較簡約少少嘅，成個好似有啲放皮紋嘅效果，油蠟皮。跟住嗱，
呢度先係正面。正面我哋有個金屬扣，金屬扣喺翻呢個位置度啦，走簡約型格風，簡約型格風。所以其實咧，你唔好睇呢個袋，哇，好似冇乜特別喎。但其實你孭上身嘅話咧，個感覺係唔同嘅。大家呢個位咧用咗之後咧，其實你係應該壓一壓翻落嚟。壓翻落嚟，垂翻落，因為而家冇嘢擺，有嘢擺有啲重量嘅話咧，其實佢就出翻個弧位出嚟咧，壓一壓落嚟咧，就有啲紋理啊，咁樣走翻出嚟，出翻嚟個效果係好好睇嘅，大家。但係佢成個袋咧，亦都係有擺到好多嘢嘅，大家望下。佢呢個咧就冇軟底托嘅咁樣型，但係你可以睇翻成個型啦，大細比例啦，大細比例喺翻度，所以成個袋係超級無敵霹靂好襯。個手亦都唔會壓邊嘅，比較型格少少㗎。無論咧你係中意啊，其實斯文都話冇人得嘅，但係會比較叫型格風啲嘅感覺咯。好似我咁樣襯又得，再可能着 T 恤牛仔褲襯都完全係冇問題嘅款式嚟嘅，大家。咁呢個款咧，我哋可以再放長條帶因為去到咁長嘅，再直孭、斜孭，啱啱好喺側邊都可以喎，大家。OK， 其實係中性款嚟嘅呢一個。咁呢個款式嘅話咧，呢個色啊，兩隻色嘅。兩隻色啊嚇，除咗黑色呢個款型格啲之外啦，另外仲有個係咁樣嘅呢隻色，呢個色啊，呢個色嘅就比較斯文少少啦，氣質少少嘅顏色，兩隻顏色 OK， 可以睇官網圖表會清楚少少。呢個款咧就係 SM1442 啊，599蚊，599蚊，顏色咧就類近係類似係咁樣色啦。如果另外一隻色類似咁樣色，但係你可以見到呢個都係油蠟皮嚟嘅，油蠟面咁樣。有啲光澤感嘅，所以其實你可以望到大約係呢隻色落翻落呢個袋度個效果啦。OK， 呢個就599，超輕身，一樣超級輕身，599蚊 SM1442，SM1442 599蚊。然後下一個啦，如果你中意呢個袋款呢隻類似油蠟皮嘅話咧，我哋仲有呢個細袋同大家推介。得㗎，細袋咧我哋係有3隻色㗎，但係又要翻啦，佢係有2隻唔同皮，一隻咧就好似頭先咁樣嘅油蠟皮嘅感覺啦，軟熟嘅，有少少光滑感，鮮水面料，但係軟熟輕身嘅油蠟皮，我哋有呢2隻顏色，呢2個色。咁另外我哋與此同時仲有同款，但係做翻我哋嘅防水尼龍面料嘅，呢個同款嚟㗎定唔同㗎？唔同㗎，我以為一樣添。關鍵字唔一樣㗎嘛，係咪？咁我分開講啦，大家。咁我哋先睇咗呢個先，睇呢個先。呢2個就同款啦，呢2個同款。呢個款式嘅話，大家望下啦，佢同頭先嗰個大袋款一樣咧，都係咁樣嘅條帶。如果你覺得唔夠短嘅，你可以再拍窿，自己去拍窿啦，係咁樣摺翻落去，拍翻落去嘅。我哋可以短帶咩啦？因為未塞嘢，塞埋嘢咧，脹卜卜翻會好睇翻啲。我塞少少嘢佢，你睇下。入邊嘅話咧，佢呢度入邊亦都有一個拉鏈內格喺呢個位置，一個拉鏈內格位啦，拉鏈扣翻埋佢，有少少重量。而家睇翻上身效果，所以其實咧，大家如果你係平時唔多嘢拎嘅話咧，你中意幼帶呢啲，又唔會影響件衫孭上身咧，唔會紮住件衫嘅話咧，呢啲幼帶袋好似我咁樣着翻有少少斯文啲嘅 lady 少少嘅衫襯，呢隻色超級好襯喎，大家。霹靂無敵好襯喎！條帶呢度咧，佢雖然長少少啦，但係其實唔會影響 OK 嘅。你可以斜孭啦。如果啲短帶用，其實可以再較翻短多一格啊，再短多一格就去到呢個位置。咁但係如果你係想再短啲咧，我就唔係太建議咧，因為條帶比較長啊，所以我覺得佢係啱啱好垂落嚟呢個位，去到盤骨位置咧就最 perfect 嘅。再加上如果你坐得再長啲，你將啲斜孭都冇問題，係可以斜孭嘅款嚟㗎嚇。呢個有2隻色，但我強烈建議大家呢隻溫柔仙女色、氣質仙女色。喂，同我今日個 set 呢個 look 好襯喎，呢件超好襯啊，大家。同埋咧，成個嘅話咧，你望下咧，佢都係光澤嘅油蠟皮面嚟㗎，仿皮油蠟皮呢一個。睇先，有冇拉鏈格？有啊，全部有拉鏈內格㗎，所有袋款都會有拉鏈內格，所有袋款冇邊，我哋冇一個袋係冇拉鏈內格㗎嘛，全部都有拉鏈內格㗎嘛，係咪啊？係咪全部都有？全部都係㗎嘛，係全部袋都有拉鏈內格㗎，放心。淨係得呢個 BB 冇。呢個我哋冇講到，係啦，所以全部袋都有拉鏈內格，
但嗰個你有上架？有上架。啊有，淨係得一個，我俾大家睇下。但嗰個我突然間轉頭同大家介紹啦，唯獨是得一個最細 mini size 冇拉鏈內架，但呢個我未介紹嘅，但上咗架嘅就呢一個啦，超細款。呢個晏少少介紹，淨係得呢一個冇拉鏈內架啫，其他全部有拉鏈內架。好啦，但呢個款我好強力，非常霹靂建議大家。中意有時候我哋點都會有啲淺色衫噶嘛，但淺色衫有時候唔知點樣襯衫咧，或者你係想出街打卡影相靚嘅，去 coffee shop 啊，去約會啊，你又唔想攞太多嘢嘅，你點都要大袋你有，中 size 攞嘢有，但係你想要有一個咧有啲叫做小資感覺嘅，清新少少，又襯到我哋啲夏日靚衫，甚至乎沙灘裙度假 feel。斯文嘅斯文碌翻工，你都可以一個袋搞掂晒呢一個，成個袋我覺得超正咯。咁同埋咧，佢有啲質感咧，滑面油蠟皮，有少少皮紋，但係你唔覺㗎，成個款喺度厚度啦。大家你擺啲補妝啊，擺啲充電器，擺嗰啲電話 K 夸啦，擺到晒㗎。擺到㗎，再大啲充電器都可以，迷你縮骨遮你都擺得入㗎，你可以望下個厚度，所以佢唔係廢包嚟嘅，大家佢擺嘅容量都唔錯，非常輕身，線水一定會有埋喺度啦。條帶咧我放長少少斜孭俾大家望埋，短孭係咁樣咯，俾多次先，短帶孭個效果，側邊啦，好襯啊呢個，超好睇啊，我中意啊 ，I like it 呢個。OK， 好啦，跟住但係睇下啦，我哋如果再放翻長佢，睇翻你高度，因為條帶咧，我覺得你高到170幾都仲可以用到，拍呢度啦，拍翻實佢，斜孭嘅效果，解放雙手啦，好似我咁樣襯咧，斜孭都完全冇問題，係咪啊？可以再放長少少，太短啦，可以再放多長少少，更加好睇斜孭呢個位。勁輕身咯，同埋我中意佢幼帶咧，佢又唔會好壓住件衫啊，唔會好壓身咁樣咧，係非常好睇，成個款式，就算擺翻前少少咁樣襯都 OK 啊，大家。咁呢個款咧，除咗靚睇，強烈推薦大家嘅氣質仙女風、氣質溫柔仙女風呢隻顏色之外啦，另外我哋仲有隻少有嘅，我哋有薄荷色。薄荷綠啊，大家薄荷綠溫柔薄荷綠呢隻顏色更加少有啊，大家。如果你中意特別色嘅朋友仔，譬如如果可能呢啲顏色我已經有差唔多咁嘅袋啦，你想啲特別啲色嘅話，你可以不妨考慮下呢隻溫柔薄荷綠色，好似蘋果綠咁樣嘅薄荷綠呢隻，係咪啊？成隻色好春夏嘅感覺，溫柔風啊，大家。俾大家近睇少少呢隻顏色，到㗎啦。同埋咧，我哋仲有第三色全黑色，不過全黑色咧就現場冇實物啦。個全黑咧就係油蠟皮嗰隻啦。頭先油蠟皮呢隻袋，呢隻全黑，所以如果你想型格嘅呢隻全黑，你想型格嘅襯翻都冇問題。三隻顏色滿足晒大家需求。不過我今日係強力種草，超大愛呢隻顏色，同我今日覺得好襯啊，真係啱晒。因為有時候就未必下下都用咁大個袋出街㗎嘛。呢一個細細地咧就滿足晒大家需求啦。直孭長少少個效果，呢度超靚啊！3 waist 短應該話佢哋叫 2 waist 啦，直孭、斜孭、長短自己校啦。講一次個關鍵字先嚇，呢一個係邊個？SM1438。呢個係 SM1438 啊，599蚊。SM1438 599蚊，三隻顏色，黑色、薄荷綠色，跟住仲有咧就係呢隻靚睇強推嘅淺色啊。好啊，SM1438。SM1438 599蚊，必入手呢隻，全黑都型喎，但呢個我覺得真係必入手，你唔會後悔，真係超級無敵拼，好襯，好簡單，好似我咁樣已經搞掂啦，出得街。SM1438 係啦，呢一個強推，好，跟住我哋繼續下一個，個充電器攞翻出嚟，下一個款嚟啦喂，下一個邊個款？哦係喎，下一個頭先咧，如果有朋友仔你唔中意油蠟皮面嘅話咧，唔緊要，我哋梗係都係會有埋個尼龍俾大家啦，係咪先？防水尼龍繼續嚟啦，呢個只有一隻色啫，一隻色。其實個袋型咧同頭先嗰個咧係大無小異嘅，差唔多袋型噶啦，不過成個用嘅質用一樣，佢呢個係防水尼龍，頭先個係線水嘅呢個油蠟仿皮面啦，大家一樣都係好輕身實用嘅，入邊都係會外面有拉鏈格啦，入邊都係會有拉鏈內格喺翻度，大細比例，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啦。迷你縮骨遮充電器啊、補妝啊、其他 Kikra 紙巾啊，乜都擺得晒入去噶啦，全部擺到晒嘅。但個 shape 嘅話，成個 design 咧作拼翻個係皮邊嚟嘅，仿皮帶一樣都係好似皮帶扣咁樣咧。
咪拍翻啊，拍翻可以自己。如果你覺得唔夠短，你可以再扣圈圈喺度啦。呢個位可以幫你收翻埋條帶落去嘅嚇，大家。所以其實個款 design 係一樣。如果頭先咧，我哋咪話仲有個油蠟皮黑色嘅，你可以當呢個係咯，類似感覺咯，黑色。咁但係如果你係中意係我哋呢個尼龍皮面嘅話，比較挺身呢個尼龍布嘅話咧，大家你可以揀翻呢一個啦。你可以見到都係幼帶上身。輕鬆舒服。如果你走型格風係通常可能中意黑色衫為主啊，中意黑色袋嘅話咧，你可以揀呢一個一隻色啫。如果尼龍款就係 SM1439，SM1439 直孭效果，然後俾埋大家睇下斜孭，超好襯斜孭。呢個袋衫你知唔知啱襯啲乜嘢啊？咪去邊度啊？去迪士尼啊！大家。去樂園啊，去 Universal Studio 啊，你又唔可以帶太多嘢起身嘅時候咧，方便去玩啊嗰啲大袋俾人孭嘛，自己孭個細袋嗰啲咧就啱晒呢個細細地，又唔係拉鏈，又有細細個。如果有小朋友仔咧拖住小朋友呢個細細個啱晒啊，真係整污糟都唔使驚。你去玩嘅會濕水嗰啲遊戲啊都唔使驚，唔會污糟。呢個599蚊，599蚊 SM1439，SM1439 可以放長少少，而家呢個太短，我放長多1格2格先啦。斜孭，俾大家睇下先啊。OK， 放長啲，咁樣斜孭效果，所以非常正。好似啲落街買餸啊、出街都得。所以其實我覺得咧，呢個係真係好百搭用嘅袋，非常百搭用到嘅袋仔啊！呢一個款式，同埋佢呢個位咧，成條帶咧係仿皮帶軟熟舒服㗎，又唔會壓住件衫咧，做到唔靚啊！大家呢個款 SM1439，SM1439 直孭斜孭都咁好睇，599蚊，599蚊啊！呢個就係防水尼龍面料嚟嘅，黑扣。好，然後我哋再繼續下一個啦。下一個款我哋講過呢一個啦。如果大家中意斜孭袋嘅朋友仔，我哋仲唔同喎呢兩個。係啦，呢一個。呢個應該都有其他色㗎啦，有其他色嘅呢個款咧，其實係成個好似半月包跟埋拉鏈嘅。前面呢個咧，亦都係好似做到呢隻淺沙，呢個唔係沙灰喎，叫做香 cream 色係咪啊？係啦，creamy 白色啊，應該係。黑色嘅呢個可以打翻好講啊，呢個咧，我哋有兩隻色嘅，全黑啦，同埋呢個係 cream 白色。cream 地面，佢唔係沙灰嚟嘅，大家 cream 色 cream 米白奶油白咁樣嘅呢個顏色，係啦，好似奶油白咧實物個顏色咧，大家睇翻，撞翻呢個金屬扣翻呢個位置啦，條帶係拼翻咁樣嘅尼龍帶喺翻個位嘅，可以較長短，同埋咧佢有個扣咧，條帶唔會揈下，扣長短，剩翻條帶又唔會飛落嚟嘅，大家可以較短啲呢個位又得，放長少少。盤骨位置亦都可以，中性款嚟嘅，因為佢有全黑色，嘅嚇。再斜孭上身呢度一樣得，半月包喺呢個位置，容量比較大少少咧 ，casual 款式 ，casual 款嘅大家呢個款，兩隻顏色全黑，但全黑現場冇實物啦，官網有圖片嘅，你可以望埋咧後面個 design 呢個位側邊個位置，質感係好靚嘅，大家底部闊度擺到更加多嘢。個闊度呢一個，所以大家如果你想斜孭袋，但又唔想好似我哋開頭有個巨大斜孭袋，你又想啱啱好，你可以擺到長啲嘅縮骨遮，擺到水樽嘅話咧，呢個就啱大家啦，啱大家。男仔都可以用嘅款式，但男仔我建議大家全黑色啦，入邊都一樣係拉鏈開，入邊再多一個拉鏈內格喺呢個位，大細擺好多嘢，大家睇下。好啦，呢個款式我哋講關鍵字啦。SM1440。799蚊 ，SM1440 仲有個全黑色嘅，然後我哋再跟翻跳翻嚟講翻啲斯文少少嘅款式咧，好冇？呢個斯文款兩隻色，斯文款。如果朋友仔你都係想嚟買嚟係翻工用嘅話，翻工用嘅，你係想叫做個 size 啦。其實呢個款嘅 cutting 係咪好似 LV 嗰個款咧？LV 咁因為我媽咪好中意買 LV 袋嘅，所以我成日認得啲 cutting 款係幾多。呢個款式嘅話，首先佢可以放大嘅。如果你唔中意咁，你冇咁多嘢嘅話，你有啪啪扣左右兩邊都係可以拍翻埋佢啦。如果你多嘢擺嘅，你可以拍翻開佢，容量會更加大啲嘅。前面 so back 金屬扣喺翻呢個位置度噶啦，成個都係防水尼龍面料啦。下面有軟底托喺翻呢個位置，大細比例。成個款，所以佢成日有少少梯形收翻個 shape 落翻入去個款式嚟嘅。孭上身唔使驚夾仔唔會夾住啦，手啱啱可以頂住呢個位。所以呢個款式嘅話咧，係亦都而家好多大牌，特別係 LV 會出嘅袋型嘅呢個 shape 嚟嘅呢個。
Exactly，咁所以大家放心啦，大細連件褸都擺到入去㗎啦，縮一遮嘅水準唔使驚啦，全部都擺到晒去。shopping 一流，翻工斯文嘅，完全都冇問題。even 如果你係甚至乎你係着啲叫做比較 lady 少少 OL look 咧，恤衫嗰啲都冇，完全係可以着用到嘅款式。但呢個款唔淨止為翻工，你出街去旅行都可以嘅，完全冇問題。你見到襯翻斯文嘅效果 ，casual 着 T-shirt 牛仔褲又可以襯到，斯文 look 都完全冇問題。大家睇翻啦嚇，呢個款式嘅話咧，我哋除咗有個全黑色之外啦，佢前面都要留意翻啦，佢係一個磁石扣啪啪，入邊一個拉鏈內格，成個夠晒大，可以擺到好多嘢。左右兩邊啪啪扣，中意多嘢擺嘅，你就可以啪開佢；冇乜嘢擺嘅，你可以啪翻埋佢，折翻埋側邊。收翻個袋型，接翻埋個效果，喺翻呢個位置，全黑色同埋有個溫柔色啦，又係我最中意嘅溫柔色。呢個係沙灰色，沙灰色啦，大家，你都係好淺好淺嘅卡其感覺，沙灰色。所以如果朋友仔你係中意走溫柔風嘅朋友仔啦，淺色係嘅，你呢個啱晒你哋啦，因為好少咧尼龍袋款，仲要係防水啦、輕身又實用嘅小資品牌啦，係做到咁溫柔嘅顏色，通常都可能黑灰色為主啦，或者深藍色。溫柔顏色嘅話咧，可以俾你翻到工都用到嘅，其實真心唔多㗎嚇。大家望翻啦，所以如果你中意有啲朋友仔係想襯翻溫柔色系嘅，呢啲啱晒你哋啦。所以強烈建議大家都係呢個顏色，呢隻色少有少少嚇，亦都係勁輕，又係超級無敵霹靂輕嘅款式。買多咪擺多啲嘢都得，擺 iPad 都可以擺到啊嚇！大家 A4 得唔得呢個？應該爭少少咁樣，試一試先。呢個 A4 可能唔夠長，唔夠高喎。試一試先啊 ！A4，喂，啱啱好喎，啱啱好喎，你見到？唔好擺 folder 啦嚇，淨係擺 A4 至少去啦，啱啱好 A4 高度，啱啱 perfect fit 啊！大家呢個位置，所以我好強烈建議大家，如果中意嘅，其實好似我咁樣，呢隻色我已經翻到工啦，大家唔好睇我條牛仔褲啦，你當我後面着翻裙啦，已經咁樣可以翻到工啦。完全唔會有違和感嘅款式嚟㗎嚇，但係可以擺得用量係好好，翻工出街去旅行都可以嘅。黑色同埋我哋嘅沙灰色兩隻顏色喺晒度啦，大家呢個款式嘅話咧，我哋嘅關鍵字嚟啦，SM1454 SM1454，咁就係兩隻顏色冇價錢，699蚊。699蚊啊嚇 ，SM1454 大袋款。咁大袋款之外咧，我哋仲有另外一個大袋款，類似嘅，但有啲唔同，有少少唔同㗎呢個大袋款。呢個大袋款咧，我哋一樣都係兩隻色嘅，但係你見下個 shape 咧係有少少唔同嘅，望下佢比較咧係頭先嗰個係咁樣收上窄下闊梯形啦，呢個係上闊下窄，上闊下窄，同埋你可以見到咧佢圓柱帶咧個拼邊，頭先嗰款都係圓柱帶嚟㗎，軟屬圓柱帶，咁呢個咧圓柱帶拼邊側邊會圍邊落翻去包邊收翻出嚟嘅個袋型嘅位置。側邊咧就冇啪啪扣啦，頭先個款係側邊有啪啪扣，呢個款係側邊冇啪啪扣嘅款型，所以個 shape 係唔同嘅，一樣係有沙灰色啦，同埋我哋嘅全黑色。但留意翻啦，全黑有樣嘢唔同啲喎，沙灰色咧成個袋咧連埋呢個位咧都同一個面料嚟嘅，都係防水嗰個滑面尼龍啦。但如果黑色嘅話咧，佢呢個位都成個袋就係嗰個防水滑面尼龍啦。但係咧，佢個帶位咧係做咗仿皮㗎，仿軟皮圓柱帶，圍到落嚟拼翻都係仿軟皮，成個圍住嘅底部，所以有少少唔同啊，拼布料嘅，拼個物料上身嘅效果，質感會再強少少咯。咁你夾仔都係唔需要擔心㗎，闊度嘅話呢個咧 A4 紙打橫擺都得啦。A4 紙可以打橫擺啦，所以呢個大啲嘅會對比翻會再大少少。中意擺多啲嘢，但係想叫做斯文啲風格嘅大袋款嘅話咧 tote bag 款咧你可以揀呢個 tote bag 款，但唔會咁沉悶啦，又唔會話過分 casual 咯。係啦，因為佢都叫做比較斯文少少嘅 design 設計喺翻度嘅。後面 OK， 前面啦呢個 show bag 金屬扣啦，入邊打開啦，啪啪磁石扣，再加個大拉鏈內格，擺到好多嘢喺翻度㗎嚇。我哋有個黑色同埋我呢個沙灰色。沙灰色上面就唔係拼皮帶啦，後面呢度唔係拼皮帶㗎，睇翻你自己中意邊隻顏色啦，溫柔色啊定係型格黑色？但係呢個款咧，我覺得型格黑會靚啲，因為佢拼翻皮唔同，拼翻皮邊啦，所以質感唔一樣啦嚇。好啦，我哋兩隻色嘅呢一個799蚊，799蚊 SM1448 SM1448 799蚊兩隻色，然後我哋再嚟啦。
再嚟另一個大袋款，呢個大袋款，呢個大袋款嘅話咧，大家睇翻成個亦都係 A4 size 擺得入㗎啦，但佢呢個做翻比較高身啲嘅款式。有個叫長長地接近正方形高身款啦，底部亦都有個軟托喺度嘅，成個防水尼龍面料㗎啦 ，Sobeck 金屬扣，條帶咧做咗咁樣滑面尼龍嘅，滑面尼龍有啲光澤咁嘅感覺喺翻度，側邊亦都係呢個冇啪啪扣，側邊冇啪啪扣嘅，但係你可以見到個闊度咧其實唔窄㗎，都擺到幾多嘢㗎，呢個係啱晒，亦都係出街翻工 shopping 完全冇問題。你見到個長度對比啦，比較叫高身少少。如果朋友仔咧唔中意咁闊嘅袋，你中意長身高身嘅話咧，你可以揀呢一個啦。呢一個係啦，亦都係比較叫做咧百搭袋咯。基本上你係任何功能你都可以做到噶啦。翻工出街擺公文，即係叫可能有時候如果你要去叫做見客啊，你要見客成日擺好多文件啊，或者擺部電腦仔啊 iPad 嘅話咧，呢個啱大家。會啱大家可以用到啦，係勁輕身嘅款式啦。前面 Sobeck 金屬扣，成個防水嘅，底部夠晒擺嘢啦，夠闊落。然後我哋望一望啦，入邊嘅話咧，我哋有個磁石扣開，亦都係一個拉鏈內架喺呢個位置。但留意翻啦，佢入邊呢個位置咧，左右兩邊咧係會有一條啪啪帶。如果你啪埋咗嘅話咧，就可以收翻個袋型啦。啪埋咗呢邊會有收翻個袋型，令到咧你哋呢兩邊會攝翻入去嘅。即係收翻窄咗個袋型啦，收窄咗個袋型咧就冇頭先直落啦，唔係直落就變咗咁樣斜落啦，斜翻收翻個 shape 入翻去，就唔係頭先咁樣直落，所以 depends on 你擺幾多嘢啦。如果你收翻 shape 落去就會斯文翻少少啦，成個袋型斯文翻啲啦，大家。好啦，呢個款式呢個款嘅話咧，我哋只有黑色啫，只有黑色599蚊，599蚊 SM1460 啊，599。好，然後我哋仲有呢一個水桶仔，呢個係最後啦，係嘛？last 啦呢個兩個款。好，呢度大家睇下啦，呢個水桶仔佢係軟身款嘅防水尼龍，軟身款可以壓到好細，超級無敵霹靂輕啊，又係壓到好細，塞喺個篋度都完全冇問題嘅。肩帶位置咧係軟綿綿㗎，大家入邊咧有填充好似軟綿綿嘅感覺，好似羽絨感覺嘅個款式嚟嘅。但你可以睇翻呢個位置，前面正面嘅袋，佢側邊兩側咧其實係索帶嘅，索帶小水桶、小圓筒水桶啦，底部闊度手呢個位置啦，正面高度呢個位置，所以其實容量都唔錯，細個縮骨車擺到，但比較得意啲係咁樣上膊頭，小水桶上膊頭嘅效果。手機呢140g，佢120g。係啊，比手機仲輕，好輕，佢全部袋都係超級無敵霹靂輕，大家嚟一個，所以中意輕身又實用嘅，有功能性嘅呢個啱晒大家啦。咁我哋個小索帶尼龍嘅小圓筒袋啦。小圓筒袋喺翻度嘅，因為呢個款咧我就好似唔覺有 logo， 佢冇 logo， 因為 casual 款嚟嘅，側邊咧就會有個牌啦，品牌名喺翻呢個位啦 ，Premiumize 個款式，好輕身，孭上膊頭唔夾夾仔咁樣嘅款 ，casual 款，小圓筒 ，OK， 我呢個小圓筒嘅話咧 ，size 唔係喺入面就呢個，佢有咩色啊？一個色，一隻色啫，只有一隻色，入邊都有個拉鏈內夾，兩層尾嘅，入邊都有個拉鏈內夾喺度㗎嚇，699蚊。600，佢條數咁埋呢個，喺入邊呢個699蚊 SM1444 699蚊啊嚇，只有一隻色，同埋佢呢個位咧係咁樣，好似荷葉邊，你一扯開佢，一索佢咧，就好似變咗個荷葉花邊咁樣嘅，有花邊位喺翻度。好啦 SM1444，然後我哋仲有最後兩款。最後兩款啦，一款嚟㗎，同款嚟嘅，同款嚟嘅，最後一款啦，大家先俾大家睇下個袋型可以點樣先講，係喎，最後兩款，先俾大家睇下袋型先啦，呢個好似餃子包咁樣。首先啦，如果你咧唔收埋佢嘅話，就係咁嘅袋型嘅，兩隻色，你唔攝入去嘅，你就係咁嘅袋型啦，長帶啦。如果你左右兩邊攝入去，你就可以變成呢個袋型。呢個袋型，所以係同款嚟嘅，大家留意翻同款嚟嘅。我先睇翻啦，俾大家睇下，唔攝入去嘅時候，唔攝入去前面啦，佢呢個係軟身面料嚟嘅，軟身滑尼龍嚟嘅，都係防水面料嚟㗎，防水面料嚟嘅，但係可以接到勁細、勁輕身嘅，大家。好啦，我哋望望啦，佢成條長帶孭上身嘅效果 ，casual bag， 其實幾靚嘅款孭上身，個款式好似個餃子包嘅感覺，咁樣孭上身。
上闊下窄啦，但係超級無敵霹靂輕身同埋滑面料嚟嘅大家。前面啊金屬夠啦，品牌名喺翻度嘅位置，成條長帶又長帶嘅，所以好舒服嘅大家。就算冬天咧着啲衫咧厚少少都唔需要擔心個款式嚟嘅。我哋望埋後面啦，後面就冇嘢嘅。呢一個咧類似係卡其色啦，深少少嘅卡其色嘅效果，條帶都一樣啊，大家右帶打開。呢個位中間係磁石扣開，再有拉鏈內格喺翻度。啊，同埋頭先個 mini bag 要講，拉鏈內格喺翻呢個位置度嚇。咁但係留意翻啦，頭先咪同大家講咧，可以拍翻埋件細啲嘅袋型嘅。你多嘢擺就可以打開佢咯，擺縮骨遮、擺水樽都完全冇問題。如果你冇乜嘢擺嘅時候，你想縮細咧，就呢度左右兩邊拍咗佢，拍咗佢之後，我哋再調翻上嚟啦，成個袋。袋型就變成咁樣啦，就變翻細收翻晒佢啦。收咗佢之後咧，就 exactly 頭先我個黑色就出現咗啦。呢個款兩個袋型，所以睇翻你中意放開佢定係收翻細佢啊？兩個感覺唔同晒，即刻唔同晒個 feel， 所以好似變咗有兩個唔同完全唔同款嘅袋嘅感覺出嚟。嗱，唔同 feel， 你中意斯文嘅你可以收細佢，你想 casual 嘅你就可以放翻闊佢，兩個感覺啊嚇大家。係啦。呢隻色黑色。呢個？呢個冇啊？冇貨。sorry 啊，呢隻色冇貨咯 ，so bad 冇貨啊大家啊，只有黑色咋，都同大家講真係斷貨㗎，唔係呃你哋啊，呢隻色冇貨啦，咁我哋拜拜佢啦，拜拜啊，講翻黑色啦，嗰隻顏色同款冇貨，只有黑色，只有黑色啦，咁俾大家睇埋啦，我哋解開佢中間個啪啪，開埋佢，黑色全貌，變翻餃子包嘅效果，黑色呢度。另外隻顏色冇貨咯，大家你睇翻黑色啦，大家嚇。好嗱，後面咁樣睇嘅效果。OK， 全黑色，頭先收集咗俾大家睇到啦呢個。咁呢個我哋講一次嘅關鍵字啦，關鍵字係SM1433，SM1433，SM1433，599蚊，599蚊，SM1433嘅。然後我哋講埋呢一個啦，呢一個我哋嘅細包啦，留意翻啊，所有袋款都有內格拉鏈內格，唯獨是呢一個細包包冇嘅，呢個最細嘅 mini size 包包。前面啦，我哋有金屬扣喺翻呢個位置度啦，防水挺身尼龍面料啦，底部比較細啲啊，呢個就小費包啦。咁但係咧，你擺錢啊、銀紙打橫碼都擺到嘅，大家嗱，跟住我哋充電器啊、電話都可以擺到嘅，我哋補妝啊、啲化妝盒啊都可以擺到落去嘅，優帶呢個位置上膊頭唔使驚，雖然佢係小費包，但佢唔會夾住我哋個夾仔上唔到膊頭㗎嚇，大家好，我望翻成個優帶。如果你可能有時候 happy hour 啊，或者你 lunch time 要攞住個細袋出街，入邊要擺啲消毒液啊、濕紙巾啊，跟住要擺啲乾紙巾啊，又要擺啲銀紙啊、電話充電器，呢個細袋仔滿足大家需求，所以好啱大家。有時候可能落街買嘢唔中意攞太多嘢，有時 happy hour 想斯文款攞個細啲嘅，或者可能 lunch time 落街嘅，呢個啱大家啦。呢個袋仔 OK， 打卡影相，可能去 vacation 嘅時候，我喺 Bangkok 天台飲杯酒咁樣，你攞住呢個袋仔都易襯，係咪先？好啦，呢個款式嘅話咧，我哋有咩色咧？我哋睇埋後面係咁，入邊咧就冇拉鏈內格嘅，拉鏈開，入邊係冇內格㗎，留意翻冇內格款嚟㗎，唯獨是得呢個款係冇內格嘅啫。有三隻顏色，三隻色，現場冇實物，我哋現場有黑色全黑啊呢個。有少光澤感嘅，唔係冇好多隻色喎呢個。呢個有好多隻色喎，睇先。七隻色，我哋望一望啦，不如七隻色啊，大家。好啦，先講關鍵字先，呢個 SM1449 啊嚇，550蚊，550蚊小最細個袋啊呢個 SM1449，呢個咧我哋係有七隻色係咪啊？七隻色咁啊，記得睇官網圖片啦。呢度我哋七隻色喺呢個位置。全部有啦，我哋有呢個 deep grey 啦，跟住有 candy pink 啦，有呢個好似淺粉藍粉灰啦，有呢個沙灰啦，即係淺卡其色啦，等等唔同顏色啡色都有喎，黑色啦，等等都會有，所以你可以睇翻 detail 圖片咧，睇翻你官網會更加穩陣，會穩陣啲嚇。呢個講多次關鍵字，呢個咧就係 SM1449 550蚊小細袋。好 last 最後一個。呢一個款呢個咧 casual bag 咁成個都係類似風衣面料嘅感覺㗎，係軟熟同埋有少少輕微皺皺嘅感覺啦，大家。咁但係咧亦都係可以接到超細線水面防水面料嚟㗎啦，防水面料
勁細超輕身啊！大家如果中意輕便，你可以揀呢個。有咩色啊？呢個我哋望下正面先。正面我哋有個金屬扣喺正面呢個位置度啦，但係佢係有個內袋，一個大內袋喺正面呢個位。正面呢個位咁拋翻埋，佢係有磁石啊，有磁石嘅。大家呢個有個磁石嘅磁石大內袋，好大喎！呢個內袋超大。外面啦，然後我哋再睇啦，後面背脊。一個拉鏈格，亦都係咧去到最底嘅，好深嘅一個大拉鏈格，前後兩個袋啦，前後兩個袋嘅款式嚟嘅。咁我哋呢個顏色咧係深卡其咁，深卡其 SM1431，SM1431 係599蚊，599蚊咧，佢亦都有好多隻色喎，大家5隻色，望下啦，大家，我有全黑啦，跟住有呢一個啦，bacon 色啦，頭先呢一個啦，跟住咧呢一個綠色啦。跟住 sky blue 啦、紅色等等，有呢啲4-5隻顏色喺度，5個顏色嘅，價錢係599蚊 SM1431，SM1431。俾大家睇下條帶位嘅話咧，係咁樣較長短嘅。首先我哋可以咁樣直孭啦，直孭可以放長啲再斜孭。我咁樣心口先。首先未斜孭之前，我哋可以前面咁樣。叫做前面嘅斜孭啦，或者調翻背脊嘅斜孭，因為有啲人係中意咁樣斜孭噶嘛，背脊嘅斜孭，再放長少少嘅話咧，就 exactly 腰位斜孭，腰位呢度，因為我都冇擺嘢都變身，擺翻嘢就立體翻少少，腰位斜孭。OK， 呢個就最後一個款啦，大家。咁多謝大家今日啦，我哋咧陪伴咗我哋差唔多成個半鐘頭啦，去介紹晒一系列嘅產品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 Female Mice 嘅產品。咁但係其實咧，我哋仲有個王牌好勁嘅新款，今日未到啊！個 sample 未到啊，咁可能咧我要等佢 sample 到咗香港啦，到時我再拍片同大家推介，因為個新款都好靚啊，大家。咁但係呢啲嘅話咧，你哋唔好錯過咗先，係因為嗰個新款係細袋嚟㗎，唔係大袋。咁大家咧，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咧，亦都可以啦，睇翻我哋嘅官網 sttmall.hk，sttmall.hk 啦，睇翻啲靚啲嘅 model 圖片啦，有官方圖片，啲顏色咧會更加好啲，冇色差。因為今日呢度偏黃偏暗啊，就冇色差，同埋有多啲顏色圖片俾你去睇到你想揀咩顏色，有埋 size detail 喺度嘅。咁你哋可以睇翻直播重播，繼續留言關鍵字嚟 inbox 咧都會收到直接訂購鏈接嘅。留意翻我哋收單係有時間、有限時同埋係有限數量嘅，售完即止。咁建議大家中意嘅話咧就盡早下單啦。咁啦就與此同時，你可唔可以攞幾件 T 恤俾我？與此同時咧，其實我哋今日咧都有個品牌咧，不過我講唔切，我哋講唔切呢個意大利製造嗰啲 T 恤先啦。意大利製造超正品牌，幾嚿水嘅啫。我應該睇下咧嚟緊呢個零禮拜日有冇機會可以同大家介紹到。但佢名咧好正，大家知道靚睇個名其實叫 Rachel 㗎嘛。呢個意大利品牌，意大利製造。佢個品牌名叫 By Rachel 啊！哇，我好大愛啊，大家！呢個超正，同埋性價比好高。意大利製造又唔會容易同人撞衫啊，香港買唔到啊嘛，大家。但佢啲款，你睇下，我哋個發棍包 T 恤，佢啲 T 恤款咧仲係佢叫做唔會太貼身，唔會太緊身，但係咧又唔會話太鬆身，啱啱好冚過盤骨又冚過中腰。我強烈建議大家唔好錯過。你可唔可以俾埋牛角包喎？呢一個啦，叫 Bonjour 啦，大家法國風情啊，雖然佢係意大利品牌啊，但係同大家講 Bonjour 啊，大家咁望翻呢一個，大家等靚太出 post 好冇？等靚太出 post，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唔好錯過，因為香港現貨，但係賣每個款都係得幾件啫，全新幾件，賣完就冇，你叫我即刻拆出嚟啊，真係賣完就冇，全新幾件，香港現貨，全部都係幾嚿水嘅啫。仲有呢個牛角包啊，全部都係意大利製造，意大利品牌，個名叫做 By Rachel，唔係我出嘅，真係。雖然我都想係我出，但唔係我出嘅 baby。呢一個睇下幾靚，成個牛角包款好立體啊！呢一個，所以大家中意嘅記得留意住我哋嚟緊出 post 啊，超級靚，超級靚啊！呢一個只有幾件，每款都係只有幾件啊嚇，搶完就冇啦。OK， 好啦，同埋仲有好多 T 恤款㗎，仲有啲溫柔款，溫柔款俾大家快望埋。快望埋件溫柔款，呢件溫柔款我都要立一立。我哋先俾大家睇到白色，都係同一個品牌，都係 By Rachel，所以唔淨止 T 恤㗎。佢呢個意大利製造咧，仲有呢個溫柔風咧，都好靚。大家你睇下，成個質感，個領仔，我中意呢個 details 位咧，小溫柔，有少少師傅呢啲咧，
同埋個手袖位置。喂，大佬呢啲着出嚟靚㗎，意大利嘢嘛，係咪先？都係幾嚿水啫。等我出 post，不過全部現貨，全部都香港現貨，全部都係得幾件啦，買完就冇啦，買完就拜拜啦，真係冇辦法啦。大家蝴蝶仔黐收蝴蝶仔，呢個都係。咁大家留意住啦，留意住我哋出 Facebook 去搶貨啦，大家多謝大家。咁咧靚太聽日就應該冇直播啦，因為母親節啦，母親節我都要陪我媽咪啦，同陪我小朋友。咁聽日我休息，後日禮拜日都休息，禮拜一開始同大家做連線直播，應該踩成個半星期㗎啦，同大家日日都會見面嘅。咁留意住我哋禮拜一開始嘅連線直播，超多正嘢批發源頭地啊！大家乜都有啊，同埋一個好強勁嘅 bra 同埋收肚嘅褲啊！好犀利啊！大家幫大家減肥，要發包係咪啊？幾百蚊咋，超靚！但我想講發包，我好似都係得4件定5件全身咋，發棍或者呢個牛角包都好似得4件左右咋 ，free size 㗎，但係一定啱着。轉頭我寫影相身相俾大家，因為佢連 model 相都冇啊！大家發意大利製造，意大利品牌叫 By Rachel 啊，好正啊！即係我個名，但超靚同埋好特別，你唔驚會撞衫啊？大家唔會撞衫啊，因為超罕有啊呢一個，好冇？你香港買唔到啊，完全買唔到啊！大家 online 都買唔到嘅呢一個。好啦，轉頭我試下影到相，到時你哋收單去搶，因為我未上架。大家記得留意住我哋出 post 啊，留意住啦，大家好冇？多謝你哋，多謝大家，咁大家 Happy Friday 同埋有個開心嘅母親節，咁我哋咧禮拜一再見大家啦，記得我哋今日嘅 Free Mice 啦，同埋我哋琴日嘅袋款啦，都係可以睇翻直播重播，繼續重溫翻嘅，都係性價比好高嘅唔同嘅袋款，一樣都係防水好犀利，所以希望你哋會中意靚太推介啦。下個禮拜一連成個半個星期再見大家，每日都有唔同嘅批發價正嘢同大家推介嘅，拜拜 ，Good night，Happy Friday，拜拜。